大家好，我係家姐，我係細佬。2024年8月15號，我同細佬出世啦。奶媽話我哋係香港人最大嘅驚喜。細佬啊，係唔係真係好開心咁解？咁就一定係啦！你睇下幾多人 follow 我哋？多謝大家嘅喜愛同祝福。我哋啱啱出世嗰陣，得手掌咁大，奶爸奶媽都好細心照顧我哋，幾乎每4個鐘要飲一次奶，每2個鐘要排一次便便。我記得我大概45日大嗰陣，終於親眼見到媽咪啦，佢真係好靚啊！我第一眼見到嘅係奶爸，嗰陣媽咪未可以同時湊我哋，所以隔一段時間會同細佬交換一次，於是佢哋就要24小時照顧我哋。我哋真係好鍾意奶爸奶媽。終於100日大，我哋一齊度過咗一個難忘嘅8日宴，打手印真係好好玩啊！我哋知道嗰日有好多契爸契媽都嚟咗，我哋有好好努力長大，100日大已經超過5公斤啦！你睇，我已經大過家姐超人公仔好多啦！等我牙仔生齊之後，就要換個新嘅。奶媽，可唔可以都幫我整翻個專屬公仔啊？我就想要專屬木馬啦，下次就唔使同你爭。我讓俾你啦，我要同奶媽上滑梯。你不如俾翻個威威公仔我先啦，我哋第一次拆禮物，細佬就咬走咗我個威威咯。哎呀，你兩姐弟唔好爭啦！家姐等奶爸彈首歌你聽，開心翻啦！大家唔好介意，我同家姐平時都係咁。其實我哋今個冬日最大嘅節日禮物係，我哋終於可以一齊攬到媽咪啦！係啊，媽咪真係好叻啊！佢好努力食飽飽，盡量生產到足夠嘅母乳俾我哋。新一年開始，我哋每日都有適應草地訓練，努力練習新技能。到時見到大家嗰陣，可以俾大家一個驚喜。我哋仲有個好消息要公布啊！我哋正式見公眾啦！大家快啲入嚟探我哋啦！